Ivan 啊，我哋呢成日都有啲揸車嘅人客打電話嚟呢，話如果嚟義記食飯呢，架車應該泊喺邊度喎？好，我而家就帶你哋兜個圈 ，Let's go。到森拿美公司嗰度呢，驗車嗰度啊，轉翻左呢，就有個停車場啦。嗰個停車場呢，就係環海廣場嘅停車場，嗰個係時租嘅。呢個停車場就最近我哋義記大排檔啦，斜對面就係我義記大排檔啦。好，而家轉咗，我哋嘅左手邊呢，就係呢個環海廣場啦。而家有15個空位啊！錄緊未？好啦，如果環海廣場滿咗嘅話咧，唔緊要，轉個靚彎就到長龍灣，長龍灣就大把位啦，都係時租嘅啫。萬一長龍灣都滿咗，萬一長龍灣都滿咗，我帶你去下一個點，轉個彎直去。有埋時租車位，因為而家啲時租咧加咗成倍咧，係好多位嘅。你睇下我左手邊、右手邊，咦冇位喎，唔緊要，再冇位，我再帶你去另一個點。好啦，我哋沿住貴州街左轉喺偉恒章後邊，呢度有一閘標位。係啦，我右手邊呢邊一閘標位。如果再滿咗，我再帶你去下一個點。貴州街右轉去呢個偉恒章，左轉美京街都係一閘標位。我嘅左手邊。如果真係中呼咗，唔緊要，多帶你去下個點。美京街轉翻出嚟落山道，直上去，仲有好多標位嘅。就係蘋果街市天橋底呢度啦，呢度有一紮嘅標位，諗住。如果都係冇位，揾唔到嘅話，打俾我。今晚我哋義記再傾，拜。